Hello，歡迎大家嚟到畫中默想。今次咧，我同大家介紹一幅我自己都好中意嘅一幅畫，就係林布蘭嘅《浪子回頭》啦。呢幅畫咧，其實係林布蘭最後一年嘅遺作之一，亦都表達咗佢好多人生嘅歷程，同埋咧佢對信仰嘅嗰種嘅認信。我哋一齊嚟睇下。要講浪子回頭咧，我哋一定要知道一下林布蘭嘅生平。林布蘭一生大起大落，佢出身富裕，但係中年嘅時候咧，其實佢因為一啲官司纏身咧，以至到佢晚年嘅時候係過得非常之唔願意嘅。咁但係佢亦都係被稱為荷蘭咧一個好出色嘅畫家之一，更加咧成為咧巴洛克呢個時期咧一個代表嘅畫家之一。喺佢咁輝煌嘅時間裏邊，其實佢嘅畫作係好多嘅，其中最多嘅咧就係一啲對聖經嘅故事嘅一啲畫作啦，另外就係佢自己嘅一啲嘅自畫像啦。呢一幅咧喺佢最後在世嗰年咧，其中之一幅嘅好出色嘅代表嘅畫作咧，亦都可以喺當中咧去睇到佢人生嘅大起大落嘅歷程，甚至乎咧我哋透過佢呢一幅最後嘅叫做遺作之一咧，能夠睇得到佢喺晚年嘅時候，最後嘅日子點樣向呢一位全能嘅上帝去懺悔、認罪悔改。我哋一齊去睇下呢幅畫嘅內容啊！林布蘭呢幅畫係出自聖經路加福音15章，耶穌講嘅一個比喻。我呢度有經文先俾大家睇下，跟住我哋先睇畫，咁你哋就會更加容易去投入畫家想講嘅畫嘅意義。呢度嘅經文係嚟自香港聖經公會新廣東話聖經版本，我讀俾大家聽。耶穌繼續話：一個人有兩個仔，細仔對爸爸話：爸爸，請你將我應得嘅產業分俾我。父親就將產業分俾佢。過幾日，細仔賣去分得嘅產業，帶住錢離家去，到好遠嘅地方，喺嗰處揮霍無度，過放蕩嘅生活。當佢花盡一切所有嘅，嗰個地方發生嚴重饑荒，佢就一貧如洗，只好去投靠當地嘅一個居民。嗰個人打發佢去農場看豬，佢恨不得拎餵豬嘅斗甲充飢，但係連呢啲都冇人俾佢。最後佢醒悟過嚟，話：我爸爸嗰處有好多僱工，佢哋糧食充足，我反而喺呢處餓死咩？我要起身返到爸爸處，對佢話：爸爸，我得罪又得罪你，我再唔配做你嘅仔，請將我當做你嘅僱工啦。於是佢起身返去父親處，佢離家仍然好遠。父親睇見佢，心裏充滿憐憫，迎向前去，緊緊抱住個仔，不停同佢親吻。仔話：爸爸，我得罪天，又得罪你，我再唔配做你嘅仔。但係父親吩咐僕人：快啲拎最好嘅衣服俾佢着，拎戒指俾佢戴，拎鞋俾佢着，然後將嗰隻肥牛仔拉嚟，等我哋設宴慶祝，因為我呢個仔係死而復生、失而復得嘅，咁就快樂起嚟。嗰時大仔從農場返嚟，離屋企冇遠，聽見音樂同埋跳舞嘅聲，佢叫一個僕人嚟問佢發生乜嘢事。僕人答話：你細佬返嚟，你父親見佢冇災冇病返嚟，將肥牛仔劏咗。大仔非常嬲，唔肯入去。佢爸爸出嚟勸佢，但佢對爸爸話：呢幾年嚟，我好似奴隸一樣為你做嘢，冇違背過你嘅命令。你俾過我乜嘢呢？
連俾一隻山羊仔等我同朋友熱鬧一番都未試過。但係你呢個仔，佢將你嘅財產都花喺娼妓身上，依家返嚟你就為佢劏肥牛仔。父親對佢話：仔啊，你成日同我一齊，我一切都係你嘅。但係你細佬係死而復生、失而復得嘅，我哋為佢設宴慶祝係應該嘅。經文睇完之後呢，我哋知道其實呢一段嘅故事呢，係出自路加福音15章第11節至到32節，耶穌講嘅一個比喻。呢個比喻其實我哋好熟，因為呢我哋呢已經睇過好多關於呢個比喻呢，背後有好多唔同嘅解讀啊。但係呢喺畫家林布蘭嘅筆下，用唔同嘅顏色筆，究竟佢點樣描述同埋解讀呢一個比喻呢？喺睇呢個比喻之前呢，我哋其實都可以有時間嘅話望一望呢經文。原來耶穌講呢一個浪子嘅比喻之前呢，其實佢仲講咗兩個比喻嘅。佢之前喺15章開始嘅時候，佢已經講咗迷羊嘅比喻，同埋呢失錢嘅比喻。而呢個呢係第三個嘅接續嘅一個比喻。當然啦，我哋一睇咧，其實我哋表面上會睇到咧，係其實講小兒子失而復得啊嘛，係咪啊？你見到個爸爸咧，其實為咗開心嘅，都係咁樣同個大兒子咁講。但我哋亦都知道咧，其實實際上咧講嘅並唔係小兒子咁簡單咯，而係咧講埋大兒子咧嗰種虛得實失嘅嗰種嘅感覺。表面上有，但係實際上咧係冇嘅。喺文章裏邊啊嚇，其實咧耶穌用父親嚟代表自己，佢點樣去一個慈父嘅形象嚟到愛每一個走失嘅羊啦嚇，或者係我哋離開咗嘅一個屬於佢嘅人啦。咁但係咧，其實佢又用大兒子係代表啲乜嘢咧？根據咧15章第2節，我哋可以知道啊，原來其實喺度聽比喻嘅人咧，係包括法利賽人同埋經學家。所以當耶穌講呢第三個比喻嘅時候咧，其實佢係用大兒子嚟到去影射呢班法利賽人同埋經學家。如果今日我哋講嘅全部都係一班屬靈領袖，或者係一班教會嘅領袖啊。好啦。跟住咧，我哋再睇小兒子。小兒子咧，其實係講緊咧稅吏同埋罪人啊。我哋點知咧？因為咧，原來喺15章嘅第1節咧已經有講到。我哋有時間可以望翻耶穌，其實呢一個嘅比喻，將自己擺在中間，亦都將佢嘅聽眾擺埋入嚟啊，以致佢哋咧能夠有一個同聲同氣嘅一個代入感啊。好啦，咁我哋要睇下究竟咧。林布蘭點樣去形容或者去講呢一幅畫咯？好，睇完少少嘅背景之後咧，我哋咧就進入喺幅畫裏邊啦嚇。我哋睇下林布蘭咧點樣透過佢嘅畫筆咧嚟到去描述呢一段嘅經文啦。首先咧，我要介紹一下咧呢一幅畫啊嚇，究竟咧係嘅主角啦嚇，同埋嘅人物啦咁樣。咁第一咧，咁啊梗係要介紹咧個爸爸啦嚇，呢個就係個慈父啦。咁呢個咧就係個小兒子啦。然之後咧呢個就係大兒子啦。呢度有3個人嘅，咁咧就分別就係啲工人啦嚇。咁有啲嘅講述咧就話咧，其中之一個係佢媽媽喎咁樣嚇。不過咧呢個唔係我哋今次咧要做默想嘅討論範圍之一嚇。咁所以咧我哋會根據翻經文啦，然之後咧嚟到去睇翻究竟當中咧係呢個家庭啊，爸爸、小兒子同埋大兒子嘅關係嚟到去做一個默想嘅。好啦，我哋首先咧睇下咧就係個大兒子先啦。點知道咧呢個係一個大兒子咧咁樣？嗱，從經文裏邊咧，我哋會睇到2個唔同嘅證據啊。第一個證據咧就係咩咧？就係爸爸同佢講嘢。爸爸話咩咧？爸爸話：我嘅嘢都係你嘅，係咪啊？咁樣咁啊，即係證明乜嘢咧？即係證明其實咧，爸爸有嘅一切，大兒子都有。嗱，呢度我哋喺邊度見到咧？我哋咧就可以喺大兒子呢件袍嗰度見到。
嗱，呢件袍咧唔係一件普通嘅袍啊，係一個咧有家族有權勢嘅人先有嘅袍啊。你有冇見到佢呢件袍咧？其實同爸爸呢件袍咧其實一樣㗎，係咪啊？即係話佢哋嘅地位咧相等嘅，係啊咁。所以爸爸賦予佢嘅權咧，加冕俾件袍俾佢咧，其實就係代表你嘅地位咧，其實同我一樣。所以咧，由我哋第二個證據，我哋會望到嘅咩咧？望到嘅就係咧，當佢翻嚟嘅時候，佢咪咧會聽到屋企好嘈啊，係嘛？好多歡呼聲啊咁樣，佢唔使自己入去睇㗎，佢點啊？叫話邊個邊個過嚟，然之後屋企發生咩事啊咁樣，咁咧嗰個邊個邊個咧就話因為咧入邊你細佬翻嚟啦，咁所以咧爸爸要劏隻小肥牛俾佢啦咁樣，咁啊佢就咁跟住即刻咧就扯火啦。嗱，佢喺屋企咧，佢有地位、有權柄嘅。喺邊度望咧？可以喺度望啦。第一，我哋見到呢度咩啊？佢有權杖喎，嗱，我哋知道啦，有權杖嘅人咧，就梗係有權㗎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喺呢支嘅權杖裏邊咧，係證明咧佢喺屋企裏邊咧係話事嘅。佢話咁就咁㗎啦，咁樣。第二，我哋會望到咧就係咧佢頂帽啊。呢頂高帽咧，其實係代表佢嗰個地位啊，有翻咁上下地位先有頂高帽笠俾佢㗎，咁樣。咁所以咧，佢咧絕對咧係即係舉足輕重嘅喺屋企嘅地位裏邊嚟講。好啦，第二我哋跟住咧就睇下爸爸咯喎。嗱，爸爸咧，你有冇發現咧？佢咧隻手咧，咦？點解會咁樣嘅？兩隻手都唔同樣嘅，係咪畫家畫得唔好啊？梗唔係啦，林布蘭特登咁樣畫㗎。佢想代表啲乜嘢咧？佢想代表就係話爸爸嘅嚴母同埋慈母嘅形象，兩隻手就好似耶穌對我哋嘅手，對我哋有施恩憐憫，但亦都唔係溺愛。佢亦都有佢嘅權咧嚟到去教導我哋嘅。爸爸亦都係咁。林布蘭特登咧將呢兩對手咧畫一對咧男性嘅手同埋女性嘅手咧，代表呢一種嘅特質，亦都係咧代表緊佢對於上帝呢個父形象其實係有嚴苛，亦都有慈愛嘅兩邊。好啦，我哋再睇一睇喎，再睇一睇咧喺爸爸嘅身體嗰個姿態同哥哥嘅相比之下，嗱。爸爸係彎低身嘅，有冇留意啊？但係哥哥咧就唔同嘅，哥哥咧就直不甩得嘅，係。你會發現到一樣嘢喎，作為一個爸爸，其實佢雖然加冕咗呢個哥哥成為即係自己同等啦，但係佢當佢見到啲小兒子翻嚟嘅時候咧，佢會係攣埋個身，係就住呢個小兒子嘅高度嚟去擁抱佢。咁但係相對嚟講，哥哥咧，你見到佢嘅姿態點啊？係啦，似一個審判官係咪啊？你睇下佢啲眼神，望住細佬，睇下你翻嚟做乜嘢係嘛？即係嗰種咧，你已經花天酒地啦，我喺度做到奴隸咁樣，然之後你又翻嚟做乜嘢咁啊？即係有一種咁樣嘅審判嘅呢一種嘅態度喺度啊咁啊，相對起爸爸咧，完全唔同。好啦。我哋而家輪到睇下小兒子咯喎，小兒子咧好明顯咧就翻嚟咧已經唔係哥哥咁樣身光頸靚有權柄啊又話事啊咁樣，佢反而係點咧？佢反而咧就爛身爛世。我哋喺邊度睇到咧？好明顯我哋見到佢嘅衫啦，係咪啊？衣衫襤褸咁樣啦，破舊啦。第二我哋見到佢個頭啦，佢冇頭髮啦，流浪漢咧當時嚟講咧，其實咧係唔會留頭髮嘅，因為街係污糟嘛。第三樣嘢咧，我哋見到佢對鞋啦，對鞋咧其實好破爛穿晒窿㗎啦，個底咧亦都爛晒啊。咁啊，即係話佢咩咧？走到咧，即係已經走咗一段好長嘅路喎。咁而呢隻腳咧，直頭咧走到鞋都甩埋添啦。咁所以咧，佢已經走咗一段好長嘅路咧，嚟翻嚟去爸爸嘅身邊啦，希望尋求咧佢嘅憐憫。好啦，喺度咧，我仲想俾大家睇一樣嘢。呢樣嘢咧，其實林布蘭咧係好特別擺咗出嚟嘅。嗱，你有冇留意咧？其實咧，呢度咧有一個台階㗎。
好特別嗬。嗱，我哋聽呢一段經文咧，以往聽嘅時候咧，我哋都會係想像得到嗬。個爸爸咧就喺屋企門口係咪？然之後咧，兒子咧就走埋嚟嚇，跟住咧哇，佢離遠見到佢咧，即刻就走出去啦咁樣。咁我哋可以想像咁嘅環境嘅狀況底下咧，其實出邊係應該即係係好似矮啲咁樣噶嘛，係咪？咁你屋企裏邊咧，梗係會高少少，咁或者甚至乎點咧？出邊好似可能係啲冷地啊，咁但係屋企嘅地方咧，應該係會個地下都四正啲啦。但係林布蘭喺呢度表達嘅時候咧，我哋會見到呢個台階咧，呢一個位置咧，其實係好四正嘅喎。反而咧呢度咧，好似唔係即係唔係好好平咁樣嘅地方嚟嘅喎。其實呢個台階係咩嚟嘅咧？佢想表達嘅一樣嘢咧，原來係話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喺眾人喺世界面前咧，好似演一場戲咁樣。嗱，林布蘭喺佢臨最後嗰年去畫呢一幅遺作之一，佢其實將小兒子咧比喻佢自己。你知道佢係一生即係好風光啦嚇，咁到後來咧就破產啦，甚至乎咧就即係過啲好唔好嘅生活啦嚇咁樣。佢係想翻去神嘅前邊，佢謙卑去翻上帝嘅前邊，但係佢形容自己咧，其實咧後生嘅時候就好似大兒子一樣，身光頸靚，但不過咧佢同即係同佢最後一年嘅時候咧，同上帝嘅關係咧就好唔同啦。以往咧佢雖然身光頸靚，有晒權勢嚇，不過其實佢同父親即係我哋嘅上帝咧係相差好遠嘅，甚至乎點啊？爸爸做緊嘅嘢，佢咧就唔係，佢做緊相反嘅嘢。我哋係咪咁樣咧？基督教嘅信仰咧係好特別嘅。基督教信仰就係咧要由謙卑認罪開始，係要由悔改開始，同其他唔同嘅。其他可能係一種交易，但如果我哋唔係謙卑去返上帝嘅面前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冇辦法可以係好似呢個小兒子一樣咧，係喺我哋嘅父親嘅懷抱當中。林布蘭佢用呢一個台階去表達嘅一樣嘢，就話我哋作為一個跟從上帝嘅人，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咧，其實就好似上咗呢個台階一樣，係世人都會睇到我哋係幾咁驕傲，還是係一種謙卑嘅態度。我哋同神嘅關係係距離遠啦，抑或係其實親密到我哋係擁抱嘅咧咁樣。好啦，話去到呢一度咧，其實個主題係乜嘢咧？或者林布蘭想講嘅最重要嘅重點係乜嘢咧？我哋跟住再睇落去。布蘭裏邊咧，佢講緊嘅，無論係我哋以一個大兒子嘅身份，或者以一個小兒子嘅身份都好，佢都想講一樣嘢。我哋都喺上帝嘅家裏邊，喺呢個家裏邊，我哋同樣都有一個身份。個身份就係我哋屬於上帝嘅身份。小兒子憑乜嘢去返呢個父親嘅面前去尋求佢嘅憐愛咧？去尋求佢嘅救贖咧？我哋知道喺經文裏邊啊，大兒子見到小兒子啊，即係佢細佬自己嘅細佬返去嘅時候咧，佢冇開心啊！佢點啊？佢第一個反應係鬧佢老豆啊！喂，有冇搞錯啊？我喺屋企做到奴隸咁樣啊！你連拖一隻牛即係同我嘅朋友去慶祝都冇啊！但係呢個細佬點啊？佢翻嚟啊！佢花天酒地使晒你啲身家，跟住翻嚟，你仲對佢咁好，係咪啊？嚇！咁其實佢係發緊脾氣，佢係嬲緊。佢嬲緊乜嘢咧？佢嬲緊呢個細佬咁樣，佢更加嬲緊咧佢爸爸咁樣。佢爸爸竟然咧冇對佢好過，佢覺得冇對佢好過。即使佢爸爸話：我嘅真係你嘅，係嘛？你嘅又係你嘅，但係咧佢仍然係條氣唔順嘅，因為點啊？因為佢冇劏過一隻小肥牛，甚至乎點啊？佢冇同佢爸爸咧有一種咁親密嘅關係，即使佢已經喺屋企裏邊嘅地位好崇高，但係佢唔知道自己嘅地位崇高，佢唔知道同爸爸其實係同一個 level 嘅。不過咧，佢仲形容自己係咩？係奴隸啊！
嗱，其實呢一種身份咧係好緊要，因為就算佢着到點樣靚都好，如果佢唔知道呢一個身份，佢揸住權杖，着埋爸爸嘅袍都好，個個睇佢咧都同爸爸咧係一樣噶啦。佢講一句咧，其實大家都會聽嘅。不過佢用奴隸去形容自己嘅時候咧，就真係話其實佢根本就睇唔到自己嗰種屬於上帝嘅身份。我哋睇唔睇到啊？我哋喺教會，我哋喺唔同嘅地方，我哋去為主作工嘅時候，我哋點樣形容自己呢？我哋點樣形容我哋同上帝之間嘅關係呢？相反，呢個小兒子啊，小兒子佢比大兒子咧，佢係睇佢唔起啊嚇，甚至乎嬲佢啦嚇，發佢脾氣啦。咁但係咧，小兒子點咧？小兒子即使衣衫襤褸，乜都冇，佢唔同哥哥一樣啊！哥哥乜嘢都有，佢乜都冇，甚至乎咧連鞋都冇得着啊！但係佢仍然咧可以把持住自己係屬於呢個父親兒子嘅身份，所以佢翻去父親嗰度，向佢去尋求寬恕，向佢去尋求悔改。即使我哋每一個信主嘅人咧，其實我哋都會有跌倒嘅機會，我哋都會有一啲嘅時間咧，其實我哋係會離開上帝，或者甚至乎我哋好似大兒子一樣咧，我哋會忘記自己嘅身份。即使我哋可能係好似大兒子一樣咧，我哋係企喺某一啲嘅位置，或者做緊一啲咩嘅位份都好，我哋好似喺世界嘅眼中，我哋服侍上帝，虔誠地或者甚至乎資深嘅基督徒都好咧，其實我哋仍然都會有離開上帝嘅時間。不過林布蘭呢度咧有一個伏筆。佢喺度嘅伏筆咧，就係提醒我哋每一個去睇緊呢一幅畫嘅人，個伏筆喺邊度咧？喺呢度，大家見唔見到呢個位置啊？呢個位置咧，其實咧係一把匕首嚟嘅。呢把匕首咧，其實係呢個小兒子成身啊，好爛笪笪穿晒窿都好啦。呢把匕首咧，其實完整冇缺，仍然係好靚嘅。原來以前嘅人嚟講咧，匕首係代表佢嘅身份，因為一個家族裏邊，其實咧，一個即係家族裏邊咧嘅人啦嚇，特別男士啦，咁咧佢哋係有家族俾佢嘅一把刀或者係匕首，而上邊咧係會刻咗嗰個人嘅名，同埋咧刻咗個家族嘅名嘅。意思即係話咩咧？意思即係話，如果嗰個人佢走咗，或者佢唔見咗呢把匕首都好咧，都唔緊要嘅，因為咧一定揾得翻嘅。就好似咧以前啦嚇，咪好興咧喺啲筆啊啲名牌，即係啲名筆嗰度咧刻上自己個名㗎嘛，係咪？咁呢支筆就係屬於你㗎啦。嚇咁樣，咁而呢把匕首，當嗰個人去孭住話咧，就呢把匕首就係屬於佢嘅啦。而佢係屬於咩咧？就係屬於呢個家族嘅啦。所以咧，呢把匕首咧係佢嘅身份嚟嘅。所以佢就憑住呢一個嘅身份咧，佢能夠翻去父嘅面前，然之後去尋求父親嘅憐憫同埋寬恕。當我哋如果有一日我哋離開咗上帝，或者甚至乎我哋發脾氣都好，嬲嘅時候咧，我哋唔好忘記我哋其實係有屬神嘅身份。即使我哋跑得幾遠，即使我哋咧係離開上帝做幾多佢唔中意嘅事都好啦，但係我哋仍然要揸住就係我哋呢一把上帝俾我哋嘅匕首，我哋屬於佢，我哋屬於佢嘅家族嘅，我哋隨時都可以翻去神嘅身邊，去向佢尋求憐憫同埋寬恕。只要咩咧？只要我哋願意謙卑跪落嚟，向我哋嘅父親去認罪悔改，我哋就會係被父親有一個台階，將我哋咧抬翻上去。任何一個都係抬翻上去嘅時候，我哋能夠高過好多其他嘅人，因為喺父嘅眼中，我哋係寶貝嚟嘅。林布蘭就喺呢度咁樣去提醒我哋咧，無論我哋係點都好，或者即使咧我哋係咁樣衣衫襤褸，好似一個流浪漢咁樣，乜都冇都好，但係仍然係有屬於上帝嘅嗰個身份喺嗰度。呢樣嘢亦都係佢提自己喺最後一年，當佢咧係生活唔好嘅時候，
佢醒起佢自己曾經離開上帝好耐，醒起佢畫咗好多宗教嘅畫，但係其實佢冇嗰種宗教嘅情操嘅時候，佢都即係最後嘅時間咧，佢願意返去上帝嘅前邊，因為佢記得佢有一把匕首，而呢把匕首咧，佢一路都拖住，佢就係咁樣話返俾上帝知。今日我哋有冇咧？我哋有冇記得我哋自己呢一個屬神嘅身份？即使我哋幾衰都好，我哋唔原諒自己都好，唔緊要，因為我哋返去上帝嗰度，上帝就會願意原諒我哋。我哋屬於佢嘅，我哋屬於佢嘅時候，就唔係話我哋自己自己話事，而係我哋要依靠佢過未來嘅生活。我哋喺度停一停啊！停一停，我都想係大家去望一望幅畫，係啊，望一望幅畫，睇下你當中揾唔揾到自己嘅角色，睇下你當中就睇到上帝同你講啲乜嘢啊！我哋試下安靜喺上帝嘅面前，我哋求聖靈嘅光照。我哋試下思想下喺過往嘅日子裏邊，你喺慈愛嘅天父面前做咗大兒子嘅角色，定係小兒子嘅角色呢？你滿唔滿意自己嘅角色啊？耶穌想你成為邊個角色呢？如果當中有差異，不妨停落嚟諗一諗。當中究竟點解會有差異呢？係啲乜嘢差異呢？試下安靜咁樣同慈愛嘅父親傾下，正如小兒子一樣，佢必須要跪喺父親嘅面前，貼起佢嘅胸膛，先至能夠聽到佢嘅心跳，先至能夠感受到佢溫柔嘅手。唔係因為我哋做咗啲乜嘢，或者唔係因為我哋自己有幾叻，而係因為神自己嘅愛，係因為我哋回應佢嘅愛嘅咋。所以咧，無論你曾經或者而家嘅角色係乜嘢，喺嗰度感受到慈父嗰份愛嘅同在，我哋就能夠勇敢咁領受到佢無條件嘅恩典同埋祝福。喺呢一刻，你有啲咩恩典你想上帝向你施予嘅呢？或者我哋可以停一停，你去諗下，你不妨向我哋嘅父親去求啊，求佢嘅恩典。同神嘅相遇並唔係要反省對與錯，唔使講對錯嘅，冇所謂嘅。最重要嘅就係我哋要知道當下嘅感受，將呢樣嘢加返俾我哋嘅上帝，而係靠主嘅恩典去作出自我嘅反思、去感受，並且去回應佢對你個人要求作出嘅跟同埋從嘅抉擇。目的係要與主去一齊同工一輩子。喺過程嘅時候，你留意下聖靈啊，有冇喺呢幅畫裏邊去提醒你要100%嘅順服佢，讓自己嘅生命成為佢要你成就嘅旨意啊！好啦，今日嘅畫中畫相咧又到呢一度啦，咁啊，希望大家咧都中意呢一幅畫啦。呢幅畫係好豐富嚇，並且咧佢嘅內容係可以好有深度啊！希望大家唔好淨係睇完之後就算啦，真係咧有機會去默想呢一幅畫，然之後去睇下當中咧聖靈同你講啲乜嘢，神同你講乜嘢，自己嘅狀態係乜嘢。呢幅畫係可以百看不厭嘅畫嚟嘅，係啊，希望呢幅畫都能夠成為大家嘅祝福啦。今次咧我哋到呢一度啦，如果你仲想睇翻多啲其他嘅資料咧，你可以上我嗰個 Facebook 啦嚇，呢度有個 Facebook page 嘅即係嘅地址啦。
啦嚇，同埋有個website 嘅 address 啦，咁你都可以上去望下嘅嚇咁樣。咁中意嘅我哋下次再見啦，好冇？咁我哋到呢一度啦，拜拜。